大家好，係啦，係又嚟翻冥界傳說啦。係啦，我哋個燈又要再調翻暗啫。係暗啲，係講鬼故嘛，係咪先？唔使咁高清嘅。OK 啊，咁啊，今次咧，即係呢個猛鬼旅遊咧，嗱，上次唔記得俾翻啲 background music，今次多翻啲 background music 先。上次冇 background music 咧，感覺唔夠恐怖。爭啲，雖然我不嬲講，我哋講鬼故不嬲都唔係恐怖嘅，係我哋都話僵屍先生識嘅嘛，啊笑住嚟講嘅。咁 anyway，咁啊今次咧猛鬼旅行團咧，真係帶大家又去一個嗱，上次嗰個咧就已經歷史遺跡啦，啊冇得睇啦，係咪先？嗱，今次呢個唔同嘅，呢個係今次係一個景點嚟嘅，到今時今日咧都仲係好受歡迎，好得人迪士尼啊嚇，即係我諗佢即係另類迪士尼啦。我覺得係一種即係中意呢類嘢嘅人咧，就特別中意去呢個地方旅遊嘅。因為點解咧？佢都幾巴閉㗎呢個地方嚇，因為點解咧？喺美國本土嘅，OK 咁啊，但係美國本土邊度咧咁樣啊？咁啊，我哋大家分享下呢個地方，我哋叫做佢個名佢係喬治亞州 Georgia 嘅 ，OK 咁佢中文譯做薩凡納沙凡納即係 Savannah，即係 SAVANNAH。呢個咁嘅串法嘅一個名 ，OK Savannah。好唔英文喎，因為佢本身喬治亞州當年嚟講係一個點樣屬於西班牙嗰啲地區 Spanish 嗰啲地區嘅，喺佢呢個地方咧。好早已經開始建成城市㗎啦，係1733年呢個城市已經建立。當時美國未獨立㗎嚇，佢係屬於英國嘅殖民地。OK。後期即係第一次美國獨立戰爭時咧，13個主要州份裏邊嘅大嘅戰爭城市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啦。主要嘅戰略城市嚟㗎。係咁所以咧歷史非常非常之悠久。就係因為歷史悠久，同埋佢背負過好多嘅歷史，都係嗰啲殺人放火嗰啲屠城販毒總之九反之地咁即係總之，所以裏邊死嘅人係非常之多，形成到咧呢個咧喺一個旅遊勝地係睇咩咧？睇鬼，因為呢個裏邊咧佢嘅公墓佢個好多唔同嘅大宅房屋雖然有啲而家變咗旅館，有啲變咗係商店總之無論乜嘢都好啦，呢一紮嘅鋪頭，呢紮嘅屋全部都係出名猛鬼嘅。所以好多人咧就係尤其是咧邊間猛鬼鬧鬼鬧得最勁嗰間咧，就特別多遊客去嗰度打卡影相嘅。嗱呢間就最猛鬼㗎啦，影翻張相先。呢個人係咪犯賤咧？好無厘頭，我都有時覺得好古怪呢個真係好誇張嘅呢個地方，因為就太多啦。而且不過佢成個風景好靚，你上網打呢個喬治亞州呢個沙凡納呢個地方，我就懶冇打翻個字幕出嚟咁sorry 啦唔緊要。如果我剪片記得嗰陣，我睇下我補翻如果唔係就大家自己上網，唔難揾嘅。OK， 喬治亞州沙凡納 ，OK， 薩係薩摩教嗰個薩就係 pizza 個薩上面加個草花頭嗰個咧，pizza 個薩加個草花頭比薩個薩係pizza 係。比薩斜頭個薩，上面加個草花頭個沙凡納 ，OK，英文就係 SAVANNAH，OK，沙凡納，即係 OK，呢個地方，呢個地方就因為歷史悠久嘅關係啦，咁當時咧佢亦都係全美被評為美國10大鬧鬼最勁嘅一個地方，都幾犀利。好犀利！我嗰日喺星島講介紹呢個地方時咧，我冇介紹得咁詳細，我淨係介紹咗其中一單嘅鬼屋啫。我真係下次要補翻詳盡啲講下大家呢個。補翻啦，兩邊互補。互補呢邊咧比較就因為實在太多地方啦，所以我唔再圖啦，我唔再圖截圖再圖上嚟呢度啦。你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抄翻上網抄下，佢好多呢個，因為嗰度當地咧成日舉辦一啲咧叫幽靈旅團旅遊團主要帶住啲遊客咧，嗱呢間就鬧嗰啲咩鬼嘅，嗱呢間又點樣鬧鬼法嘅，嗱嗰間最猛鬼㗎，即係咁樣咯賴都賴啦，就係坐下鬼啦。
呢個真係今年金句。今年金句啊嘛，啊真係啊，sorry 啊，搞到個成個氣氛又好搞笑咁樣。我哋嚴肅啲，OK 啊，當時好難嚴肅真係 sorry，我都唔係嗰人。係好啦，咁因為呢個地方因為靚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好多得獎嘅奧斯卡電影裏邊咧，都經常喺呢個地方攞景拍攝㗎。最出名。阿金正傳，哦 OK，好多個場咧，佢就咩人生食朱古力嗰度咧咁樣啦，個據聞都係喺個附近嘅，係嗰個廣場度拍嘅。OK，咁另外李安執導嘅《雙子殺手》啦，又喺度攞景啦。咁另外另外一套1989年嘅奧斯卡電影啊，《光榮戰役》啊，Glory 啊。OK，呢套電影咧亦都係喺度取景嘅。係。咁你諗下個。計埋埋咧，大小小電影超過800幾部電影喺度取過景嘅。哇，800幾部，咁你諗唔諗幾犀利嘅？因為你睇翻網上圖片介紹嗰時咧，真係好靚㗎。嗱，另一部嘅電影咧叫做《午夜善惡花園》啊，英文就係 Midnight in the Garden of Good and Evil。咁呢度攞獎電影咧，係改編自攞獎嘅小説嘅嚇，咁喺1980年嘅一個作品，就根據翻當地一件謀殺案而寫成嘅一個小説，咁啊後期都被拍成電影嘅。咁你諗下呢個地方呀幾多謀殺案，幾多死人冧樓，幾咁兇猛咧咁樣啊！即係正所謂，即係如果要鬧鬼嘅話，呢個即係你係鬼魂啊，要聚居嘅地方，呢度咁都係呢度㗎啦，都喺度啦，咁熱鬧係咪先？係嘛，自己有係咪先？所以變咗你喺度仲有好多㗎，好多啲電影我講唔晒㗎啦，即係自己有興趣自己慢慢抄下有啲咩電影喺度拍過啦嚇，就係呢個叫做Georgia 啊 ，OK。好啦，咁而當中裏邊咧，佢實係好多古建築物，有啲係古城堡，因為佢西班牙時代咧，建築係已經即係起成一個城啊嘛，即係已經開始建成一個城，所以變咗好多西班牙式嘅建築啦，古堡啦，古街道啦咁樣㗎，所以環境其實係好靚㗎。即係睇落去，哇！即係古色古香啊，好有歷史悠久個風味啊嗰種嚇，古風味啊咁樣。咁啊，而且佢哋好多建築顏色咧，佢用好多啲藍綠顏色嘅嘢喺度㗎。其實據講咧，就愛嚟辟邪嘅，所以佢哋個屋咧好多大部分屋都或多或少有啲藍色嘅嘢喺個頂嗰度啊、窗嗰度啊，即係之前因為點解咧？佢據傳上咁啊，可以擋住啲污糟啦，因為鬧鬼鬧得太勁啦呢度。你會見到家家戶緊有啲藍色㗎。佢個屋嘅外牆緊有啲藍色嘅，多數喺個頂嗰度添嘅。總之就係防止住一啲邪靈入侵咁樣據講㗎嘛。呢種藍色有名稱㗎，叫 Hint Blue 啊 ，HAINT Hint Blue 嘅一個淺藍色嚇。咁啊，家家戶緊有啲嘅。你每間房你都當你見到咧好多建築物緊有少少啲藍色嘢，又喺個頂嗰度添咁樣。咁啊，佢有好多啲舊劇院啊，成咁樣嘅。而當中嚟講咧，好多啲唔同嘅鬧鬼場景咧。嗱，因為當中點解話死得咁多人咧？首先由建成開始呢個地方就曾經發生過超過10次嘅瘟疫。大流行瘟疫即係由1820年開始，即係起好冇啦。由佢頭先講啦，1733年建成啊，就到1820年之後咧，即係淨係嗰段時間就1733年至到1820年就已經發生咗10幾次嘅瘟疫啦，大型瘟疫喎，死曬喎呢啲仲包括咗3次係毀滅性嗰啲嘅當時嘅黃熱病啊。OK，當時嘅醫藥唔發達，你知100幾年啊，17幾年嗰陣有啲醫藥有幾勁啊，係咪先？咁啊，所以死咗成1000萬人。就係呢個地區喺1733年到1820年就已經死咗上1000萬人啦。咁你都話死得幾多人咧？呢個地方係咪先？係。跟住後期又發生過好咗幾次嘅毀滅性嘅城市大火，成個市幾乎燒晒咁滯嘅。加上嗰度咧就靠近港口啦，因為好多人嚟揾食啊嘛。咁就搞到咧香港人啦，碼頭咕喱龍蛇混雜。係呢個一樣啊！當時嚟講呢度就係咧，話龍蛇混雜，咩335惡嘅人物都喺度，成日喺度爭地盤啊，幫派開片啊，殺人放火啊，奸淫擄掠啊，即係你諗到嘅犯罪嘅嘢喺嗰度都見到噶啦。明白。恐怖啊，九龍城寨嘅。係。當時嚟講咧，啱啱立國之後咧，咁嗰度咧亦都係仲係好注重，即係當時你知美國初初立國嗰陣都係有好多奴隸噶嘛，仲係有奴隸制噶嘛。而呢個地方就係當時最活躍嘅奴隸販賣場所。哦，
喺個奴隸港口，所有人要買，即係要去買啲奴隸翻嚟嘅咧，嗰啲有錢人咧都會去呢個地方去搜羅嘅。就揀翻幾件買翻屋企，虐待又好，殺又好，做嘢又好，乜都齊噶啦咁樣嘅。咁而當中裏邊咧，因為啲奴隸喺度買賣當中咧，梗係會受到啲奴役虐待啦。所以當中嘅時都死好多人喺度嘅，又係死一紮人咁樣嘅。而當中嚟講咧，就因為呢度做一間非洲浸信會教堂嘅亦都係第一間美國喺嗰個地區第一間嘅非洲浸信會教堂咧，裏邊咧係一個黑人教堂嚟㗎。而呢個黑人教堂前身亦都係歷史上面最大嗰個奴隸拍賣場。當中喺度咧，即係被賣過嘅奴隸超過400幾個咁樣嘅，即係未做教堂之前咁所以都幾誇張啊！當時嚟講即係都係一個景點嚟㗎。OK， 當然啦，亦都成為一個鬧鬼嘅一啲景點啦，係咪先？所以基本上咧喺度咧死嘅人太多，包括咗戰爭啊，因為即係後期獨立戰爭時咧，喺度打仗嗰時咧，亦都係死好多人，亦都做過好多行刑嘅刑場啊。即係咁變咗咧。就有刑場啦，有瘟疫啦，有呢咩都齊啦。總之咧，所以咁多人死，點可能呢個地方唔猛鬼咧？咁樣即係等到好似譬如中意聽靈異節目嘅朋友都知道，香港呢個地方好多靈異故事，好多神怪嘢。點解好多時候呢度又死過人，打仗嗰陣死過人啊？咩戰前啊？咩亂葬崗最中意㗎啦，係咪先？係咁就好多學校、政府公物都係亂葬崗喺上面起嘅咁樣，所以變咗嗰啲地方特別容易鬧鬼嘅咁樣諸如此類。我哋細個真係聽唔少㗎啦，係咪先？因為點啊？永遠死得人多嘅地方，梗係多鬼㗎嘛，好正常。咁呢個城市咧就一直以嚟死咁鬼多人，你話冇鬼就講你都唔信啦，係咪先？而當中一個比較出名啲就係佢個殖民公墓啊，一個殖民公園公墓啊，英文叫colonial park cemetery 係啦 cemetery 唔好意思啊，啲年紀大啲發音又唔準確啊，讀得佢理氣啲colonial park cemetery。Anyway， 咁我哋就喺上網查下啦，就係殖民公園公墓啊！我發覺自己英文退步都好緊要，因為可能呢排咧就係講普通話多咗，啲英文退步得好緊要啊！就係捋晒嚟發唔到音。Anyway， 點都好啦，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其中一個比較鬧鬼啲嘅公墓公園啊！因為當中咧因為曾經有一個殺人犯，呢個殺人犯咧係一個有巨人症嘅，因為據講呢個殺人犯係7尺高嘅。佢就奸殺咗，好似奸殺咗2名少女，最後被判刑喺度殺咗咁樣嘅。佢7尺幾高，奸殺2個少女。係啊 ，OK，奸殺2名少女，咁所以後被捉咗，咁被判刑咁樣諸如此類嘅。咁據講係咁上下啦，咁就成為一個比較出名啲嘅一個人啦。而呢個公墓裏邊咧，其實埋葬咗好多人嘅，即係你以往死咁多人咧，都基本大部分咧都埋葬喺呢度㗎。尤其是當時嚟講咧，南北戰爭嗰個時期咧，呢度亦都死咗好多軍人啊，因為軍人都喺呢度紮過營啊，咁死咗好多人啊，亦都順手葬喺度啊，咁樣。總之係幾誇張下嘅一個地方嚟㗎。OK， 咁而嗰個巨型嗰個兇手咧，個名叫做 Rondolia。嗰啲西班牙名據講咧就成7尺幾高嘅一個魁梧大漢，因為咧姦殺咗2名年輕嘅少女之後咧，就被人捉到之後咧，即係引起公憤啊嘛，咁俾人捉咗咧亂打咗輪之後咧，就用處以私刑就吊死咗佢咁樣嘅咁變咗咧後期啲居民咧就順手將佢葬咗喺呢個公墓裏邊啦咁樣，咁發覺咧自此之後咧，好多居民咧就喺呢個古墓呢個墓穴裏邊咧，經常見到個好巨型嘅靈體喺度徘徊，呢個7尺巨型嘅鬼，即係鬼都見得多啦，7尺幾高嘅鬼，經常見到，咁你諗下都幾咩嘅，幾奇特㗎呢個地方。咁另外咧，當地都有唔少個休憩公園係一啲廣場㗎，咁其中一個叫萊特廣場嘅一個地方啦，曾經呢個廣場咧前身係個死刑場嚟嘅，將來處決人嘅。咁你諗下，做得一個死刑場處決一個人嘅，大大小小成個呢個薩凡納裏邊咧有成20幾個啲大大小小嘅廣場而呢啲廣場當好多時都係做行刑嘅地方嚟嘅，即係係嘅咁樣。你要殺人咩
你公開殺嘅，推出午門抄斬咯，即係佢啦，午門嗰邊係嘛，即係等同要公開公審嗰啲人啊，要梗係有一個地方噶嘛，即係祠堂咁嘛，咁你當時嘅人如果要公審要殺人，梗係去啲廣場噶啦。咁所以呢啲廣場咧就大大小小都好多都係嗰啲咁嘅執行死刑嘅地方。咁所以變咗死人多啦，咁啊自然就梗係更加多呢啲幽魂野鬼嚇，經常喺度出沒啦咁樣嘅。咁啊。因為仲有一個地方就係好得意嘅，呢啲鬼咧永遠神出鬼沒不特止啦，仲係咧除咗大部分都係吊死嘅，所以你永遠夜晚行到公園嘅時候咧，可能會見到啲咩喺棵樹突然間屍掉咗落嚟咁樣嘅，但係眨下眼魚又唔見咗啦咁樣喎。咁呢個就其中一個比較出名啲嘅。而當中嚟講咧，因為呢個廣場裏邊咧，其中一個好出名嘅鬼魂㗎，叫做 Alex 啊，愛麗絲 Lily 啊，萊莉啊 Lily 啊，愛麗絲佢係咩事咧？佢就係一個同個先生咧嚟自愛爾蘭嘅，就喺個農場度做契約勞工嘅。咁點知咧就係佢個即係兩個奴隸嚟㗎，其實佢兩公婆係奴隸，嚟呢度做工咁樣，都唔算奴隸啦，自己就嚟打工，係咪算奴隸咧？應該唔算，即係打工嘅啫，我覺得因為佢嚟打工啊，做契約勞工。即係打工啦，即係唔算係奴隸啦。唔算嘅應該。OK 喺個農場打工，但係咧個老公咧就即係兩公婆就遭到呢個農場嘅主子個主人咧就成日折磨黑待佢咁樣嘅，所以最後咧就佢老公咧首先咧就係被殺死咗啦，個愛麗絲咧就俾人性騷擾啦咁樣嘅，所以佢哋最後咧咁啊報仇，唔知就殺咗個主人定點樣咧，咁啊最後咧就被判死刑啊咁樣嘅，諸如此類嘅個老公就被吊死，個愛麗絲咧就係因為又大咗肚啊，所以要生咗出嚟先殺死佢咁樣嘅。咁生咗出嚟之後，個 B B 去咗邊度唔知啊，冇記載到啊。咁就係佢係死於1735年嘅，被吊死咗喺呢個萊特廣場嗰度嘅。咁所以夜晚咧，經常見到呢個女士叫靈體咧，就周圍咧喺度揾個 B B， 我 B B 去邊度啊？俾翻個仔我啊！咁樣諸如此類啊，搞到鬼聲鬼氣，有冇悲哀嘅一個傳說啊，鬼故事咁樣。咁跟住仲有好多好多好多，而當中咧，我喺電台星島嗰邊咧，我就講咗其中一個叫基歐之家威廉基歐。呢個咩事咧？呢個就係亦都係一個貧窮嘅愛爾蘭移民嚟㗎。佢成年之後咧就參加過呢個南北戰爭之中為咗南邊嗰邊嘅軍區效力過嘅咁樣嘅。而去到1892年嘅時候咧，佢就同呢個妻子啊。就同埋生咗10個小朋友，哇，都幾生得㗎喎。係咯，而且話佢未計佢嗰啲咧，點生啊？佢未計佢嗰啲難產因為疾病而死咗嘅仔喎，即係佢唔止10個嘅。佢用咗幾多年嘅時間？呢個我真係就唔知啦，點解生得咁犀利啊？係咯。咁啊嚟咗呢度咧，就起咗喺1892年你就起咗間屋，一間大宅。就我嚟住嘅，因為咁多人啊嘛，係咪先？咁啊，所以叫基歐之家啦咁樣嘅。咁但係咧，呢間鋪頭而家變成一個賓館㗎啦。好多人入住，點解咧？亦都係間好出名嘅，好多人中意去靈探嘅賓館，即係因為呢度鬧鬼啊嘛。因為當時嚟講咧，譬如佢有對孖仔，佢對孖仔咧就係喺懷嗰陣咧，唔知點樣匿咗個煙通度，就焗死咗個煙通。咁跟住個媽咧就傷心，就封咗個煙通，就唔想再見到個煙通啦咁樣。咁就好多人住喺度咧，就話呢個煙通附近咧，永遠就係聽到啲細路仔嘅叫聲啊、喊聲啊、笑聲啊諸如此類嘅，即係明明冇小朋友嘅，你會聽到小朋友喺度叫啊、喊啊嗰啲咁嘅聲嘅。OK，咁而佢媽媽咧亦都因為咧過身之後咧掛念佢啲仔女啊，咁就知啦，10個仔女咁多係咪先係嘛？咁佢慣咗個習慣係咩咧？夜晚咧好中意咧逐間房睇自己仔女，然後咧喺個仔女頭度額頭咧親吻嗰啲仔女嘅額頭，早唞啦，快啲瞓覺，咁食啖佢就瞓覺咁樣。咁死咗之後咧，佢依然呢個習慣不改。佢話好多呢啲喺度租旅館嘅乘客咧，經常夜晚瞓覺咧就無厘頭有個女靈體真係錫佢嘅額頭。嗱，我哋聽落係好笑，變成一個笑話。你係當時人瞓覺，突然間有個靈體嚟錫你額頭，我諗你笑唔出嘅，應該就笑唔出嘅。但係我未告佢騷擾，性騷擾啊，係咯。但係冇話你喎，好多遊客專登去瞓覺，希望俾佢錫一錫喎。即係嗱，好多人好驚，但係有更加多人就覺得呢好刺激啊，正啊，我未俾鬼錫過嘅話。嗰隻鬼開始會覺得煩嘅，
咁所以變咗又未必係個個都錫嘅。我話嗰人覺得如果小朋友可能會錫。咁啊係。你個樣亂口啲咪錫咯。你話你話阿伯嚟，使乜我哋錫你啊？兜巴扯佢。係兜巴扯阿伯，翻老人院啦阿伯。但係如果你係後生嘅或者僆仔啊或者妹妹細小朋友啊，可能佢就走埋嚟錫一啖你都瞓覺啦咁樣啦。咁啊總之咧呢啲就係比較出名鬧鬼嘅地方咁樣。咁啊另外仲有好多㗎，因為好多大宅咧都發生過兇案，發生過死人嘅事件。咁所以變成咗呢度咧，每一間大宅基本上咧都係佢自己背後嘅一個 story 啊，係可以話鬧鬼嘅原因啊咁樣諸如此類嘅。咁譬如有一間咧就係有一棟房屋啦，就係舊屋喺1969年就俾另一個古董商 James Williams 就買落嚟嘅，就成為改建成一啲外來專嚟辦派對嘅呢個豪宅啊咁樣嘅。所以佢裏邊咧擺咗好多新嗰啲古董收藏品啊、營業修復啊咁樣嘅。但係咧整好之後咧，呢間有一間即係比較不祥嘅一個診，因為之前佢買呢間屋時咧，佢間屋咧叫威廉斯之家啊，咁啊叫梅室啊，即係梅士啊，Mace William 啊 ，OK， 呢個咧就係上手個屋主嘅，即係佢起嘅一個故居嚟嘅。咁啊，後期嘅 James William 就買咗嚟就做咩咁樣之類之類啦。但係話呢間屋咧，其實咧由1969年開始咧，佢買入之後咧就經常發生好多意外嘅，當中有啲小朋友呢間屋裏墮樓死咗啦，咁而最後咧喺1981年咧呢一個嘅 William 咧，佢哋都因為涉嫌殺死佢同性戀嘅情人啊，阿 Danny 啊，最後咧被捕判咗8年監，咁啊最後咧經過幾次嘅審判之後咧，終於都係打甩咗就無罪釋放咁樣嘅，就話佢冇殺到人嘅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咁而頭先我所講嗰個咩 Midnight in the Garden of Good and Evil 呢套電影咧就係借嘅呢一個故事咧去拍成一個電影啦。因為寫成小説再拍成電影咁樣嘅。咁啊但係總之咧呢個房子因為死過好多人啦，咁啊所以變咗就算係到獲釋咗，即係佢被判咗啦8年之後咧獲釋之後咧，咁啊最後咧佢都係心力衰竭喺間屋裏邊死亡。咁就變咗呢間屋咧，亦都出現咗好多啲鬧鬼嘅傳聞啦。裏邊又見到有細路仔啊、靈體啊，又見到所謂嘅 Danny 嘅靈體啊，甚至乎屋主嘅靈體經常喺個門口徘徊啊咁樣之類，好多呢啲。咁啊呢個即係其中一間鬧鬼屋，即係喺呢度咧鬧鬼嘅屋咧就係多如恆河沙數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心要靈探、要撞鬼，我要睇鬼我最中意見鬼㗎啦咁見鬼兒咁。咁呢個真係見鬼兒真係。真係名副其實係見鬼兒啦！咁你可以，因為好多地方咧，好多啲咁嘅大宅咧，除咗而家俾人可以參觀之餘咧，有部分你改建成一啲商店啊、旅館啊，甚至乎一啲變成嗰啲工作大樓啊咁樣諸如此類㗎。咁所以咧變咗咧都幾多人去用啦咁樣，所以好多遊客咧去睇嘅。譬如有一間咧好出名嘅就叫歐文斯托馬士之家Owen Thomas House。大家可以睇睇啊！你喺歷史圖片上面見到㗎啦，係成為呢個地方嘅地標嚟㗎啦。除咗個建築物歷史悠久，成為嗰啲保護文物之外咧，而都係啲嘅最出名嘅鬧鬼最多嘅屋嚟嘅。所以咧，亦都係參觀人數最多嘅。你會而家喺網上圖片見到咧，就一堆遊客圍住喺度影相。係，即係西方人士同啲中國人係，中國人就覺得哎呀，呢個靈探係一件好刺激嘅事，佢哋覺得係一個景點，打張卡影個相先咁樣啊。咁啊，呢啲好多咁啊，所以多到講唔晒㗎啦。我冇嚟喺度逐個同大家去分享啦。咁總之你而家有興趣嘅話咧，自己可以上網抄，咁而家就去揾下呢啲全部鬧鬼嘅明星。咁啊，到時去旅遊嘅時候咧，就逐間去見證下啦。睇下有幾多人會唔會有機會撞到鬼喺裏邊啊？咁樣多到我喺嗰啲網上面係咁碌到，哇！十幾廿間。係。咁所以變咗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大家如果有興趣，真係好恨撞鬼嘅話咧，咁呢個 Georgia 呢個 Savannah 薩凡納呢個地區咧，呢個小鎮啦，呢個城市啦，係好值得呢啲中意撞鬼嘅靈探團嘅朋友咧，係去嗰度參觀旅遊嘅。尤其租借嗰間咩會俾人錫下個額頭嘅旅館。
因為我呢個節目專係介紹啲明星嘅，但係嗰個感覺就真係有啲怪，俾人食下麻鴨頭大佬。當然啦，我諗我同你呢啲咁嘅上咗年紀嘅大叔咧，佢就冇興趣食㗎啦，係嘛？一睇都唔就知唔係細路仔啦，係嘛？但係如果你話年紀好輕輕嘅10零20歲嘅嗰啲，話唔埋佢真係可能真係親吻你的額頭，唔係右腳。明白咁呢個就係一個比較有趣啲嘅地方。咁其實咧，類似咁樣嘅地方咧，形成為一個名勝古蹟，唔係古蹟係名勝有鬼古蹟、鬧鬼古蹟嘅地方咧，喺美國真係唔少啊，好多好多啊！只不過呢個薩凡納咧就只不過係其中一個比較出名，因為佢出名就係日頭睇環境好優美，即係歷史又好悠久，咁啊，所以係一個好觀光旅遊嘅一個景點。而近夜晚嘅時候，近黃昏之後咧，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鬧鬼聖地，即係我覺得咧，即係日頭夜晚都有兩種唔同嘅選擇啊！咁你可以喺度去旅遊啊、參觀啊、兼撞下鬼啊咁樣，其實都幾對於啲中意靈探、中意睇古怪事件或者中意撞鬼嘅人士嚟講咧，呢個係一個極高，我即係點話極力推介嘅一個撞鬼聖地咯，可以咁講啦。如果你哋有機會去到又真係撞到鬼嘅話，記得翻嚟話翻俾我聽，喺下面留言。話翻聽，我真係俾佢錫咗，又或者佢唔係錫你額頭。錫你頭先地方，我記得話翻俾我聽，佢錫咗你邊度？但係嗰個可能紅姐嚟嘅。OK，舐都舐啦，舐都舐，錫啦，或者舐都舐啦，舐啦，都係動詞，都動詞，舐啦。sorry 啊，鬼故嗰度好似搞笑咁樣，但係因為我覺得呢個真係幾好笑咯，錫額頭嚇，呢個鬼怪都幾詼諧嘅。咁啊，下一次有機會咧，我同大家去另一個州。好喺呢度近翻我哋呢邊加州。好啊，加州，我哋加州都唔少㗎，出名㗎，只不過我冇乜機會去咁解啫。咁呢家係喺加州出名嘅。咁啊，下一次咧，下一集啦，有機會之後同大家分享呢個呢個加州裏邊嘅一個鬧鬼景點。有好多人都因為佢鬧鬼出名，所以亦都好多人就成走去嗰度影相啊、打卡，希望撞下鬼，甚至乎咧希望喺影相嘅時候唔覺意喺鏡頭裏邊影到，即刻擺上網。咁佢就可以做網紅啦，靈異網紅。即係其實而家有好多啲網紅咧，佢哋為咗爭收視，真係乜嘢都夠膽死做噶。咁啊係。即係乜都夠膽死㗎。黐線㗎啲。有啲係根本就係犯法。嗰時我就好唔贊成嘅。但係你話影鬼嗰啲，咁你自己個人嘅取捨啦。或者舐唔舐嘢係你自己個人問題，你唔會影響到其他人㗎咋。其實 OK 嘅，OK。但係你話嗰啲又造成一啲對其他人嘅滋擾，好似最近一個美國呢邊有個網紅好誇張嘅，佢為咗博眼球就係做一個挑戰，就係咩棒球係棒球迷嚟嘅，喺棒球場裏面突然間點樣衝落個棒球場度跑，然後因為跑到影住自己，我突然間衝咗落去，人哋比賽緊，我走嚟跑咁樣。跟住俾人工作人捉住掟翻佢走咁樣，咁啊！啲黐咗線。但係佢一路做緊直播嘛，我知。好難睇住佢喺度場度跑，俾人捉咯。咁啊變咗，即係而家就為咗要吸引人哋眼球咧，真係神乎其技到咧，我都覺得真係。即係我覺得你其實做一啲嘢吸引人去影，唔係一個問題，只要唔騷擾到其他人咧，其實我覺得冇所謂。但係美國最大個問題係咧，嗱。喺中國社會或者我哋亞洲人社會咧，讀書嗰陣咧有一堂嘅德育堂，我都要咁嘅嘢噶嘛。類似啦。係德育堂啊，咩教即係嗰啲道德教育嗰啲咁嘅課嗰啲堂有噶嘛。美國係冇㗎。美國係冇道德教育呢個科目㗎。美國嘅宗旨就係自由。而最大鑊嗱呢個概念係好嘅。唔限制你嘅思想，等你自由發展，理念係好嘅。個問題係90% 嘅人用咗呢個嚟做藉口，做一啲放蕩啦、本撇啦，但係影響到他人啦，即係冇禮貌啊，甚至乎胡作非為，然之後就同人講呢啲叫自由。即係佢係濫用咗自由嗰個思想去做一啲犯法胡作非為嘅嘢啊，傷害其他人，最緊要係影響到其他人。咁呢就我覺得呢種就唔係叫做自由啦。呢種叫放任，係叫做一種無賴行為啦。只不過好可惜就係即係話啦，
所有嘅理論觀念都好啦，有嘅好處亦都有壞處，即係幾好嘅概念都好啦，但係執行嘅人係咩人咯？係咪先？即係好似譬如嗰啲所謂共產馬克思主義嗰啲啊，共產主義嗰啲，佢理論係好嘅嚇，共享係咪先嚇？美國好興共享啦，好多嘢都網上共享係咪？但美國啲咁嘅自由意識好嘢，好有，但係好多時就最大嘅問題係執行嗰陣咧，就將佢濫用咗咧，就變成一種破壞啦。即係好似而家咁樣，啱啱又有單槍擊案啦，美國有個啲所謂嘅變中性人啊，雙性跨性別人士。依家大佬淨係性別都搞得好亂。係啦，就係因為咧佢覺得唔夠自由咧，佢就被排斥咧，就憤怒就去。最慘就係你嘅憤怒，你繼續喺啲發泄喺啲無辜嘅小朋友身上，佢喺個幼稚園裏面開槍殺人。係啊，黐線你咁即係話，即係呢係懦夫嘅行為啦，即係好話唔好聽，係咪先？佢仲要攞好多槍啊！係啊，咁我哋美國就好多呢類人啦，打住自由、民主嘅口號做犯法嘅嘢。咁死咗2個，傷咗15個。係，即係好話唔好聽，美國教育咧，即係喺我個人嚟講，我一個好坦白嘅，就係一個叫冇乜家教嘅教育。係。唔係教育嚟嘅，佢哋真係冇乜家教㗎，佢哋教，因為佢哋冇德智體群美呢啲嘅概念啊，即係冇乜咩敬老扶幼啊，佢哋冇呢個概念㗎。你自由發展啦。佢心入邊冇呢樣嘢喺度。係啊，佢哋冇呢道德呢個概念㗎，佢哋真係冇㗎。我接觸得多嗰啲細路仔嘅啫，佢冇嘅。純粹父母點樣，佢就跟住父母點樣㗎啦。即係父母打家劫舍咧，佢跟住打家劫舍；父母幫人嘅話，佢跟住會幫人。所以其實好睇父母個身教啊。而偏偏咧，美國就太多啲人一齊好自由係嘛？太自由，攞住自由嘅口號去做一啲唔好嘅嘢。跟住仔女咪跟住學咯。嗱，我老豆下個中意攞咗翻屋企食啊，唔使俾錢㗎，咁跟住攞翻屋企食，唔使俾錢咯，係咪先？即係佢係跟住父母做咩，佢做咩㗎。即係有高等文化教育嘅人咧，始終你會比率佔得唔會咁多，咁變咗比較普遍多就係個低下階層啲冇乜道德教育嗰啲人，咁嗰啲人就再生下一代自由啦，咁啊繼續咪自由落去，就會變成一個惡性循環咯，所以先形成而家美國嗰個咁 worse 嘅個狀態就係咁解啦。不過我哋呢個唔係嗰啲時事評論節目，所以我就唔講咁多，即係只不過就係即係論少少咁解啦嚇。明白嘅。但係總之就係中意去旅遊嘅，咪去旅遊啦。總之唔好搞到人嚇。OK。咁啊，但係你中意睇鬼嘅話，去睇鬼啦。呢個地方幾好㗎，幾多鬼睇㗎。但係記住唔好捉一啲唔中意睇鬼嘅人陪你去喎。你嘅自由唔好影響他人就得㗎啦。而我嘅自由就係你睇完見到咩，你唔計劃分俾我聽，我好開心。share 嚇，係啦，大家分享。因為呢個主要係講啲古靈精怪、好搞笑又好、鬼怪又好、神秘奇異嘅嘢都好，呢個節目包落埋又都係講呢類嘢㗎。OK，咁啊今集咧又講到咁上下，咁啊下一次咧就講下我哋加州嗰個鬼屋啊，個嘅冥界傳說。好，而星際移民嗰度繼續同我哋講，追尋一下有啲人所謂揾到嘅亞特蘭提斯又係啲咩回事啦？真定假啦？OK，咁啊而呢一集出街嘅時候，我應該喺架飛機上邊㗎啦。好咁啊，順豐香港嘅朋友，希望有機會喺香港嘅街頭度撞見你哋啦嚇。如果你有鬼怪故事嘅話，記得同我講聲，喂，哥倫師傅，我有鬼故，認住個樣啊！阿哥倫大師，我有鬼故啊嘛。咁我同你分享下啲鬼故啦咁樣。OK，咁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好，拜拜。